人嘅生命或者所謂嗰個命運，好多人嘅決定之下，我哋每一個嘅抉擇其實都牽涉住另外一個人嘅抉擇。我唔係差，有人認同，但係點解咁多年之後仍然係半紅不黑、浮浮沉沉咁樣嘅呢？亦都試過好多次見到一啲嘅希望，電視台嘅高層特登約我出嚟食飯，話俾我聽下一部戲阿邦你係主角㗎啦。終於捱到嗰個階段啦，即係好似阿黎耀祥咁樣，做咗好耐都係配角咁樣。哇，有部戲彈咗出嚟，哇！而家終於輪到我啦。跟住，咦，冇咗消息嘅，到個劇開嘅時候，點解又係咁？仲要唔係一次？到而家做唔做到男主角？嗱，唔係想唔想嘅問題，我仍然想，但係同以前相對比較年輕嘅時候嗰種，我得唔到我就可能會怨啊，我會唔開心啊，呢一個心態已經冇咗啦。仍然想要，但係唔會有埋怨或者有抵賴，最衰都係你啦，都係咁樣，即係冇咗呢一方面嘅，將個情緒遷怒咗喺其他人嘅身上，或者將個情緒轉嫁咗喺其他嘅事件身上。而家唔會啦，我唔會覺得有宿命論。